佢哋比賽咧就已經嚟到呢度啦。係啊，咁啊，我哋跟住落嚟俾少少時間評判討論下啲獎項先啦。咁難得咧，今日我哋請咗3位咁專業嘅評判啦。不如咧，即係頭先有3位評判都俾咗好專業嘅意見，你哋有冇抄錄試啊？翻到埋位有冇即刻用電話抄錄試？有冇抄錄試啊？頭先啲意見有係嘛？記咗喺心裏邊。不如呢個環節咧，我又想收集下你哋有冇一啲問題係好想問一問評判咧，點樣可以改善到你想改善嘅地方？好難得我哋有幾位咁專業嘅評判喺度，我先聽咗你哋啲問題先，等我哋討論下獎項點樣計分。我收集完你哋問題，我幫你哋問好唔好？好啊，你講啦。我幫你記住先。就係我會想問平時會點樣練唔同嘅共鳴體，即係譬如有胸腔、有喉同 head voice， 因為我發現我就會經常偏向喉嚨同 head voice。好，我記住第一條問題先。第一條問題咧係點樣練唔同位置嘅共鳴位，因為偏咗去喉嚨同 head voice。好，有冇其他問題咧？3條啊。評判咧可以上到台上，準備頒獎啦！我哋咧先會有2個獎頒發嘅。我哋喺台下都講咗好多，我哋上翻台上講先，啲 like 係可以影相影靚啲。咁想問下2位評判啦，最後咧。都可唔可以咧俾一個即係整體嘅意見，或者你對今日9位參賽者有啲咩感受啊、鼓勵嘅説話，可以同佢哋講下。Casey先啦。嗱，雖然咧個評分嗰個紙裏面咧就分咗好多唔同嘅 categories 啦，有唔同嘅項目啊，又要顧及音準啊、拍子啊、感情啊、演繹啊，咁咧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呢啲歌唱嘅技巧咧，係一個基本款嚟嘅，但係呢個基本款咧，我哋要認清佢係攞嚟幫手做啲乜。其實唱歌係啲咩咧？唔知你哋心目中係咩咧？會唔會有啲人覺得係咁㗎？喺我心目中唱歌係個表達，爭在係平時我哋用語言去表達，定還是透過一首歌配合住有編曲、有 melody、有歌詞去表達。所以講到尾，如果佢係一個 express 嚟嘅時候咧，咁嗰一切嘅技巧咧固然之重要，但係其實佢哋都只不過係個基本款，然後係用呢啲基本款去將首歌去表達出嚟，去講出裡面嘅內容。咁所以咧，如果諗翻頭先啦，我都會覺得我係比較着重嘅咧，真係你能唔能夠將首歌去表達出嚟咁樣。雖然嗰度係有音準、拍子嗰啲咁嘅分嘅比啦嚇。咁另一方面，好想鼓勵大家嘅咧就係、我冇諗過其實今日嚟到嘅時候咧，我聽到大家咧都係好首先你哋天賦已經好好噶啦，把聲好靚。另一方面咧，你哋又好 well prepared 喎，即係雖然人人都可能唱歌有佢哋需要改進嘅地方，有時我俾 comment 嘅時候，雖然好似叫你你要改善啲乜，咁其實我都係想善用一個短短嘅時間咧，橫掂一場嚟到，如果我講一啲少少嘅唱歌小 tips 係幫助到你進步，我都爭取時間講啦。但係你哋千祈唔好誤會咗咧，我叫你 improve 啲咩就係咪我頭先唱得好差啊？其實就唔係嘅。我亦都同時間睇到有好多你哋喺個歌曲裏面所嗰啲嘅諗法，無論係演繹上，或者你哋一出嚟嘅時候，有啲同學仔佢哋會介紹點解我會揀呢首歌啊？佢究竟想透過呢首歌去表達啲咩等等。咁呢一切我都睇到嘅，我會覺得咧一個最出色嘅演繹係咩咧？喺台上面就係能夠感動人心嘅演繹。咁所以咧，即係頭先其實係有一啲感動到人心嘅演繹喺當中。咁希望同學仔你哋都可以繼續保持住呢份咧，我好想去對大家講説話，好想去表達一啲感受俾大家知道嘅呢一顆心。呢一顆心咧係緊要過唱歌技巧嘅，其實。唔該晒 Casey。
我就覺得我啱入行嘅時候咧，我經理人就同我講，佢話你除咗基督教之外咧，信多兩個教，一個咧就係唔比較，另一個叫唔計較，都係難嘅人嘅，即係唔計較唔比較。我覺得好幫到我，因為入到去圈入邊咧係好多比較嘅，因為個個都好 sharp 好醒，個個都發揮緊自己。咁但係當我慢慢喺個圈度，我發覺原來個個都好冇自信心。咁所以我首先好欣賞你哋，其實今日你好有自信踏上呢個舞台去表現你自己咧，已經係好唔容易。咁我覺得你哋要信你哋自己係獨特嘅咯，你哋本身係好獨特嘅。咁所以呢個世界好多人會講好多唔同嘅嘢嘅。尤其是而家係網絡嘅世界，好多人會俾好多意見啊，我哋可以意見接受嘅。咁但係咧，你一定有你自己嘅態度，你要知道你自己係有嗰啲嘢嘅，你好好去表現你自己，唔需要去同人一模一樣咯。頭先我見到9個參賽者啊嘛，9個都係好特別嘅。我都係嗰一句，我覺得如果你好擁抱到你自己嘅話，你將你自己介紹俾台下咁多個嘅同學仔嘅話咧，即係今日大家會認識多9個好美麗嘅、好獨特嘅生命咯。加油！唔該晒阿正，唔該晒 Casey， 唔係咁嘅，唔比較唔計較，我覺得係觀眾在場其他同學都好獲益良多嘅一個意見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嚟到頒獎環節咯喎，喺頒發冠亞季軍之前咧，我哋仲有2個獎項頒發嘅，分別係最佳服裝獎同埋最佳台風獎嘅。我哋先有請咧 Casey 謝馬小姐為我哋頒發呢個最佳服裝獎嘅得獎名單咧，已經喺我手中啦。好，呢位同學就係吳玉琪，掌聲！玉琪可以上嚟領獎啦！哇，好似啲歌手咁樣上台前要除褸咁樣。係啊，玉琪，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送佢上台。恭喜晒！咁我哋可以咧望一望攝影師影張相。好，唔該晒玉琪，亦都可以落到台下就座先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頒發另外一個獎項啦，就係最佳台風獎。我哋有請高浩正先生為我哋頒發最佳台風獎。好，呢位得獎者係佢個名，我初次睇咧以為係男仔，但係其實佢係女仔，係樂信瑤。調翻轉，我初次睇係女仔，原來係男仔。好。同學，熱烈嘅掌聲，唔該。頭先佢嗰兩嘢手震我好深刻，即係好大力嘅手啊！唱緊歌嘅時候。好，我哋又影張相先啦。好，唔該晒，恭喜兩位得獎同學，亦都唔該晒兩位評判，亦都可以咧去到台下就座啦，唔該晒。跟住咧，戲玉嚟啦！我知道台下咧有好多係呢9位參賽者嘅朋友嚟支持嘅，係咪先？俾啲聲嚟聽下先。係啦，咁細聲嘅，大聲啲，大聲啲。係啦，將你支持嘅朋友仔嘅名大聲啲嗌出嚟。個名係係咪？好，而家咧我哋會頒發冠亞季軍嘅時間啦。我哋先由季軍開始頒發。頒獎嘉賓有請 PolyU CPCE 科技工程及健康學部主任，以及香港理工大學香港專上學院院長陸偉強博士上台為我哋頒發季軍得獎者嘅，唔該晒陸博士。好，結果咧都已經喺我手啦。OK，Hello 陸博士你好。季軍得獎者咧係頭先上過台嘅喎，係啦。佢就係樂信瑤同學，掌聲熱烈嘅掌聲。好，有請陸博士為我哋頒發獎項俾樂信瑤同學。你都可以望一望大會攝影師影一張相。好，恭喜晒得獎嘅同學，亦都唔該晒陸博士啊！跟住落嚟咧，就頒發亞軍咯喎。我哋有請 PolyU CPCE 資訊及發展部副院長、資訊科技總監
香港理工大學專業進修學院院長陳繼宇博士 MHJP 上台為我哋頒獎，唔該陳博士。係啦，亞軍咧，亞軍嘅得獎者咧，又係頭先上舞台嘅喎，吳玉瑩同學，掌聲！呢同隔離嗰啲握手先，恭喜晒，恭喜晒！好，恭喜晒同學，亦都唔該晒陳博士為我哋頒發亞軍嘅。好啦，嚟到今日重中之重啦，冠軍啦，冠軍嘅得獎者。宣佈之前，先邀請我哋嘅頒獎嘉賓。係啦，我哋有請 PolyU CPCE 教育部副院長陳怡光教授上台為我哋頒獎。唔該晒陳教授。嗱，咁呢位同學一定係頭先冇上過台㗎啦，係啦，上過台嘅同學都攞晒獎啦。唔該晒陳教授。好，不如咧，我都想請你哋嗌下佢個名出嚟啊！你心水大熱個名出嚟啊，好唔好啊？預備3、2、1，可唔可以嚟一次啊？俾啲反應我，預備3、2、1。係你，我啊，你啊。好啦，咁我宣佈啦，我哋今日 Be The Star 歌唱比賽2025嘅冠軍得獎者就係林家康同學。我哋唔好俾掌聲，恭喜停啦！恭喜晒，恭喜晒！咁麻煩陳教授幫我哋頒發啦。唔該晒陳教授。